惹得我情懷繚亂，自憐分蝶被花迷，去雖在杭州，我苦讀閉門結識，因為傾城佳麗，常記月下花前，我緣校雙飛蝴蝶，暗係了一點零細，我一直半情狂，我愛兄弟已有了夫妻關係，今夕意感還，未許負當年舊愛，我願同白髮共美齊，但願紅袖作添香，不負當年盟與誓。係嘛？我識咗個女仔，你都知道啦。孩兒一向都係風流成性嘅，唔知道阿媽你育唔育成我哋呢件好事咧？要嘅。話仔啊，咁你嘅意中人有冇錢㗎？佢啊，佢冇錢㗎，係一個窮家女嚟嘅，一個小家嘅碧玉。但係咁啊，當初我識佢嘅時候，我亦都唔會透露我真實身份，我亦都扮咗個窮嘅公子。唉，你都知道啦，孩兒向來都係循規蹈矩嘅，忽然之間有個女仔話好喜歡我，咁我亦都唔敢表明我嘅身世嘅，咁所以我就假作係一個窮嘅書生，咁我哋真係意合情投㗎，你育成我哋啦媽。窮啲唔相干，我哋有錢喎。你知㗎啦，阿媽咧就最犀利嘅，呢世人最憎就係窮嘅。哎呀，好彩冇啲下人出嚟啫。係咯，去晒邊呢啲下人？佢哋而家咧放假咩？放假。印度丹啊？而家咧話去九龍夜間嗰度咧仲香啊！我裝香啊，應該。阿媽你都咁神心㗎啦，你成日都念經拜佛嘅。佢哋學你啱嘅。哦，你因好啊。哎呀仔，講開又講啦，你記唔記得